單 case 同葉方嘅前夫有關嘅。嘴邊有嘔吐物，可能係服食過量藥物都未定。葉方，你睇下。安眠藥，唔排除可能 Vivian 係試咗呢張安眠藥自殺嘅喎。我幫佢探過肝溫，死亡時間應該係尋晚12點到2點鐘左右。苦心經營，只為了所愛嘅人獻出美貌。如今一切煙消雲散，再活下去也沒有意思。好似係遺書啊！我哋都懷疑係，麻煩你哋發展部攞翻嚟 check 下。死者服食過量藥物，現場啲窗又全部閂晒，唔似有人潛過入嚟啊！又冇打鬥痕跡，再加上呢封遺書，似係自殺啊！唔好咁快下判斷，等 Dr. Koo confirm 佢嘅死因，我哋驗證過呢封遺書嘅真偽，再追查死者有咩尋死嘅動機，先可以證實佢真係自殺。有咩發現？啱啱幫死者解剖完，幫佢抽咗胃液去檢查，但係發現到其他嘢。你睇下，咦，多條瘀痕嘅？係喎，之前都唔見㗎。通常瘀痕都唔會即刻浮出嚟嘅，但係呢個瘀痕有組織反應，所以應該係死前造成。仲有你睇下，佢呢兩邊嘅瘀痕好深，我懷疑係俾人曾經用力捏過。咁你即係話佢死前有受到暴力對待？都唔排除有咁嘅可能。所以我幫死者剪低咗指甲，睇下有冇留低可疑嘅皮屑同埋纖維。死者塊面留低咗指印，可唔可以吐出咗指紋？太遲。通常喺死者死後1個小時之內，疑兇手指留低嘅油脂同死者面上嘅油脂分泌仲未混合，都仲唔可以用超能膠分佢出嚟。但係隔咗咁長時間就做唔到。仲有，我喺死者塊面同埋大腿發現有好多針窿。唔見嘅。等陣我會顯示俾你睇。我而家幫佢查緊甲酰胺藍，可以突顯佢嘅針窿。放大鏡。咦，真係有針窿喎！點解呢度會有針窿嘅？通常一啲醫療或者美容都會喺塊面度打針，但係睇翻佢大腿嘅針窿，全部都一排排好整齊，所以我懷疑應該用針槍打落去。針槍？通常一啲纖體美容咧都係用針槍，但係頭先我幫佢解剖嘅時候，發現佢胸部有啲變形，而腋下亦都有疤痕，所以我懷疑佢曾經做過隆胸手術，結果真係俾我發現佢胸部係植入咗鹽水袋，所以我懷疑佢面上面嘅針窿應該係同美容有關。咁會唔會同佢嘅死有關？未知，要等法證嗰邊 check 埋針藥成分就有答案。我哋都會去查下造成死者面部瘀痕嘅原因。Kevin， 因為呢單 case 咧就涉及Yvonne嘅前夫同佢嘅同居女友，咁為咗要避嫌，就由而家開始咧，你就負責帶住丁丁繼續 follow 呢單 case。你有冇問題？冇問題。 Good。添 Sir， 文件鑑辨組嘅同事比對過遺書同死者平時嘅筆跡啊，佢哋發現兩者嘅字形線條70%相似，但係壓力分佈同埋流暢程度有好大嘅分別啊！佢哋認為遺書係偽冒嘅機會達到50%咁高㗎。如果遺書係偽冒嘅，咁就唔係自殺案㗎啦噃。其他證物有咗化驗報告未啊？而家仲驗緊啊！死者胃液報告啱出咗嚟。有特別發現啊？你睇下，我諗我哋要進一步跟進。Sorry， 遲咗。唔緊要。可以開始。根據死者嘅胃液報告，死者嘅胃裏面咧
除咗有令佢致命嘅大量安眠藥之外咧，就仲有排毒丸啦、去水丸啦、纖維丸同埋魚油丸嘅。但係食物嘅殘渣就好少。咁睇嚟個死者都幾貪靚㗎喎。仲係非常貪靚添。我幫佢解剖嘅時候，發現佢面部有針窿，經過法證化驗，證明我推斷冇錯。死者面上面打嘅係肉毒桿菌，有去皺紋同埋收緊肌肉嘅功效。仲有，我喺佢大腿上面發現一排排好整齊嘅針窿，呢啲針窿應該用針槍打落去。通常佢哋都會打一種叫 Lecithin 嘅藥。據聞呢隻藥可以去橙皮紋同埋消脂。睇嚟呢個死者對自己外表嘅要求都幾高。但係太過分就會出現反效果。我幫佢解剖嘅時候，發現佢曾經隆過胸，胸部植入咗鹽水袋，但因為鹽水袋出現問題，而令到胸部變形。如果死者真係咁注重外表，呢個打擊對嚟講一定好大。而對於男人嚟講，應該都會好厭惡呢一種身材就咁樣嘅人造美女。你諗到啲咩？羅華健同死者係同居男女朋友關係，而佢亦都承認佢同死者之前有個爭執，而佢亦都係第一個報案或發現死者嘅人。根據經驗，通常呢一種人最可疑，我會查查佢。你懷疑係謀殺？呢單 case 本來係當自殺案處理，但係因為死者面上面有啲唔尋常嘅傷痕，再加上你哋初步檢定話風遺書可能係偽造嘅，仲有其他未明朗嘅因素，我諗呢單 case 要轉為謀殺案處理。都晏啦，不如食完 lunch 再傾。好。Sorry 啊，我仲有嘢要做，你食啊，走先。拜拜。我好明白小友而家嘅心情嘅，我諗短期之內，除咗工作，佢都唔會再想見到我噶啦。算啦，我陪你食。我唔係好明警方邀請我翻嚟協助調查嘅原因。根據我哋初步調查，我哋懷疑有人偽造韓麗敏自殺嘅假象，雖然未肯定係邊一個，但係想請你同警方坦誠合作。我哋喺你同死者合伙嘅律師樓嗰度揾到料，話你同韓麗敏最近因為公事上嘅嘢成日都有拗撬。等陣，無論你哋問嘅問題同埋態度，我都覺得你哋好似懷疑緊我咁。我哋只係想知道事實嘅真相。近排我同佢因為律師樓嘅事係有啲拗撬，但係都唔算係太大問題。Vivian 啊，物業嘅業權係歸遺產嘅承繼人，唔係屬於物業嘅託管人。你而家幫助託管人賣樓，你律師樓所有 partner 都賠錢，你咁做太唔小心啦。而家你話我唔小心，喂，淨我一個唔小心啫咩？其他 partner 睇過都冇發現有問題㗎。而家份合約係我簽嘅，你哋賴我 ，fine。佢哋只不過係同事啫，佢為利益為自己，我明啊。但係你我邊個啊？你我男朋友嚟嘅，你咁樣都唔幫我？雖然 Vivian 今次出錯，令我哋每個 partner 賠成8萬，但我都係咁樣話佢，希望佢唔好再犯呢種錯。但佢竟然發脾氣攞 cushion 掟我，定係調翻轉頭，係你發脾氣忍唔住嗰手打佢啊！根據法醫俾我哋嘅報告，死者面上面嘅瘀痕應該係曾經俾人用暴力對待嘅。荒謬！我絕對唔會咁對待女人，更何況係我女朋友。咁使唔使 call 法醫啊？只要我揾法醫度一度你拇指同食指嘅長度，再同瘀痕比對，就知道係咪你做嘅。淨係靠拇指同手指嘅長度，就可以證實到係我咩？呢一點最多只可以做佐證，根本就唔可以證實到係我。既然我冇殺到人嘅，亦都冇必要隱瞞啲乜嘢。係呢個傷痕，可能係我造成。咁你之前又話你唔會用暴力對待女朋友嘅，咁你做咩打佢啊？我冇打佢啊！件事唔係你諗成咁㗎。咁即係點啊？係佢夾硬攞塊面撞落你嘅手度啊？其實件事好簡單，你之所以會為咗死者而同你前妻離婚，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死者個樣。但喺埋一齊之後，你先發覺原來係一個人造美女。佢一直靠打肉毒桿菌同埋美容針 keep 住個樣，而且個胸又係假嘅。唔好彩而家個胸開始變形啦，所以你嫌棄佢。而嗰晚，你又為咗律師樓賠錢嘅事同佢嗌交，你嬲起上嚟就用手擘大佢個口，逼佢食咗成樽安眠藥。跟住你仲偽造遺書，造成佢自殺嘅假象。你左手食指就係因為咁俾佢咬傷嘅，係咪？唔係，冇男人會中意身邊嘅女人不停咁去整容，就係因為咁，我先成日同佢拗撬。
但我絕對冇殺過佢。我整傷佢係因為成日食埋啲排毒丸減肥丸，一日食成幾十粒，已經去到病態，所以嗰晚忍唔住先制止佢。喂，你唔好食啦！你做乜嘢？減肥藥嚟啫嘛！你日食夜食，正經嘢又唔食，你已經變成病態啦！再咁食我會死㗎！你唔好理我啦！喂，你癲嘅咩？你食減肥藥為咗邊個啊？我老公又為邊個啊？我都係想留住你嘅心啫嘛！我已經俾人話我係狐狸精㗎啦，上次小秋差啲冇命啊！我為你犧牲咁多，而家你咁對我，咁我冇啊！我冇犧牲咩？我為咗你成個家都冇咗啊！你終於講出嚟啦咩？你後悔啦咩？你而家係咪後悔同我一齊㗎？你而家係咪唔中意我？你而家係咪癲咗咩？自己冷靜啊！咁你即係話你手指嘅傷係想由韓麗敏個口度搲翻啲減肥藥出嚟，而唔係擠啲安眠藥落去啊？係。事後我話揸車出去兜風散心，但我真係估唔到 Vivian 竟然會。總之我就冇殺 Vivian 嘅行為或者意圖啦。你信我啦，我係讀法律㗎，我同 Vivian 相處係出現咗問題，但係我唔會蠢到用一生坐監嘅代價嚟解決呢件事。更何況佢係我中意嘅女人。咁你肯唔肯接受 DNA 測試？冇問題。成件事，我覺得自己唯一要負責任嘅就唔應該喺 Vivian 情緒咁唔穩定嘅時候離開佢。我真係好後悔。嗰晚佢哋嗌完交，阿 Chris 出咗街，點知翻到嚟就天長，怡安跟下呢單 case 先，所以我有多問題想問佢嘅。坐低，坐。OK， 咁即係話呢單 case 有咩新發現，你哋都應該知㗎啦。我哋就喺死者用嚟寫遺書嗰支筆嗰度，發現到有少量安眠藥嘅微粒。咁即係話，死者應該係食完安眠藥諗住自殺，佢再去寫呢封遺書嘅，亦即係可以解釋到點解死者嘅筆跡同平時唔同咧？就係因為受到藥力嘅影響。咁都唔排除呢一封遺書係偽冒嘅可能性啊！我哋喺 Vivian 屋企嘅垃圾桶揾到呢張紙巾，上面有 Vivian 嘅口沫同埋 Chris 嘅皮屑血液，而阿 Chris 左手嘅食指又受咗傷，咁即係證明佢曾經將隻手強行咁塞入去 Vivian 嘅口裏邊，再俾 Vivian 咬親。呢一單案有好多可能性，感情係冇分對錯，證據先有真假。身為一個專業嘅法證人員，係咪應該有預設立場？添 Sir， 你係咪 test 緊我？冇錯，我真係 test 緊你。我好開心，你合格。之但係咁，以你而家嘅身份，你仍然唔方便參與查呢件案。你可以用客觀嘅態度，提供啲資料去幫 Kelvin。Thank you。添 Sir， 我真係好需要怡汪幫手，因為我要去案發現場重新搜證。當日怡汪咧就係第一個到場嘅法證人員，所以我想佢同我一齊去提供資料。好，我會幫你哋安排。當日間房嘅窗就好似而家咁，全部都係閂晒，唔知係有人潛過入嚟。佢嗰個相架都係咁擺嘅。咦？乜嘢一個跌低咗嘅咩？嘴邊有嘔吐物，可能係服食過量藥物都未定。Vivian 有記事簿7日減肥餐、蘋果減肥餐、食肉減肥餐單，日日都食減肥餐，唔怪有死者咁瘦啦。仲有唔同嘅日期有唔同嘅 booking， 做 facial、抽脂、SPA、打肉毒桿菌、上唇加直膠。呢個韓麗敏咧都做好多美容嘅嘢。呢啲畫花晒嘅？由14號之後，所有 booking 都畫花晒。唔通有人專登畫花佢？ Kevin， 後邊有張紙，醫生信嚟嘅，係由14號寫嘅。醫生話 Vivian 嘅胸部鹽水袋出咗問題，要開刀攞翻出嚟。咁我知點解呢頁之後嘅嘢全部畫花晒。Vivian 係15號死㗎嘛，14號佢見過醫生，醫生話要攞翻佢個水袋出嚟，咁即係話呢件事對佢好大打擊啦。你癲咗咩？自己冷靜啲啊！嗰晚 Vivian 同阿 Chris 嗌完交之後，情緒係更加激動，
於是就將14號之後所有嘅 booking 都畫花晒，一嚟發泄，二嚟代表佢對將來冇晒希望。你睇下，點解咁多蟻嘅？嗰係冇嘅喎。水渠上面咁多鞋印嘅，呢度通訊上面有單位喎。上面啲窗又冇閂到，唔通同 Vivian 嘅死有關？唔該，你哋係呢個單位嘅屋主係嘛？係啊，咩事？我係西九龍重案組嘅。你樓下嘅單位發生咗單命案。命案？幾時嘅時候啊？15號嘅凌晨。我哋啱啱喺歐洲旅行翻嚟，咩都唔知嘅喎。我哋喺樓下單位嘅外牆發現水渠上面有腳印，一直通去你嘅屋企，同埋裏邊嘅窗係開咗。我記得閂晒窗先去旅行㗎。哎呀，唔通真係有踩入咗屋？哇！真係有踩入過嚟喎！我啲錢同埋古董錶啊！炒到我啲首飾啦！怪知個水渠咁多蟻啦，個踩一定係走嘅時候踩到啲蜜糖，再爬水渠，你睇下幾多蜜糖嘅鞋印。但係發現韓麗敏屍體嘅時候咧，啲蜜糖仲未惹到啲蟻翻嚟，所以第一次到案發現場係見唔到有蟻。但係今日俾你發現到，耀喎，你眼都幾犀利。個鐘係停留咗1點半鐘，韓麗敏嘅死亡時間就係夜晚12點鐘至2點。即係話，如果刮到呢個賊出嚟，可能會揾到多啲料添。阿 Sir， 我唔見晒現金同古董錶啊，係咪要報警㗎？我啲首飾唔見晒啊，仲有啲名牌手袋啊，其中有一個係限量版嘛，香港得10個咋。限量版手袋有編號㗎喎。梗係有啦，我 mark 低咗㗎。得㗎啦，嗰啲賊要放喺啲賊贓，多數去啲二手名牌店，我會通知佢哋留意住。阿 Sir， 有個男人攞住你哋所講嘅限量版手袋嚟我鋪頭賣，你哋快啲嚟啦！賊人，咪走！喂！點啊？追！咪就撞我哋啦！喂 Peter， 爆格啫，使唔使拉嚟重案組啊？爆格梗唔關我哋事啦，但係謀殺就唔同啊！我哋而家懷疑你同呢個月15號凌晨愛明軒一單謀殺案有關。你唔好話得啊屈喎，我淨係爆格啫喎，我冇謀殺喎。而家人贓並獲啊！你仲喺度扮嘢？阿 Sir， 我出貨斷正啫，但係我真係冇殺人啊！係我嗰晚有去愛明軒，但係我沿水渠爬到上4樓。爆完格我又走啦，我真係冇殺人啊！你講大話，你係有上4樓爆格，等住爬水渠走嘅時候，俾3樓嗰女人發現，於是就殺埋佢。冇咁嘅事，我邊有殺佢啊？我見到佢嘅時候，佢仲係生勾勾嘅。嗰晚我沿水渠爬上樓揾食，爬到3樓，見到裡面有一個女人一路喊，一路喺度寫信。咁我見冇機會爆格咯，咪繼續爬上去咯。我爬到上4樓見到冇人，咁我咪爬入去爆格咯。我嗰啲嘢係全部都喺我揦翻嚟嘅，連嗰啲咁嘅名牌手袋都係。唔使10分鐘，爆完我就沿水渠爬翻落樓，爬到落去3樓，我見到嗰個女人已經喺床嗰度點下點下，又嘔晒白泡咁，咁我仲唔雞咁腳咁快啲走啊？你哋唔好屈我啊！我連屋都冇入過，嗰個女人擺明係自殺死嘅，關我咩事啊？如果佢冇講大話，咁韓麗敏真係自殺死嘅。
即係唔關劉華件事咯。但係你睇住個女人喺度點，你都唔報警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本來打個電話真係救翻條人命，但係咁都唔做，所以我一唔係你殺，擺喺良心上面，你同殺咗有咩分別啊？今次真係好多謝晒你啊，二汪。雖然我問心無愧，但如果唔係你能夠咁快揾出疑點，我諗件事都會糾纏好耐。你唔使特登多謝我嘅，份內事嚟啫嘛。只要你真係冇做到，其實我每一個同事都可以幫到你。而家 Vivian 單 case 已經水落石出，我覺得你係時候要諗下重新開始生活。呢一年裏邊真係發生好多事，我好似發咗場噩夢咁。呢幾日我諗得好清楚。我想重新開始過。我讀嗰個中國法律嘅 course 已經畢咗業。咁喺上海有間律師樓，想揾我上去做 partner。而家上面嘅發展空間都好大，我想試一試。咁你諗住幾時走啊？盡快㗎啦！我喺浦東揾緊啲複式豪宅，環境交通都唔錯。好啊，喺一個新嘅環境重新開始你嘅事業，好嘅機會嚟㗎。可以開始新嘅業固然係好，但係 so far 都只係一個計劃。其實我做等緊一樣好重要嘅嘢，間屋幾大幾靚都冇用。如果冇個女主人喺度，就冇意思。你會唔會考慮同我一齊上去？